點知我覺得佢超有用。屬於我哋童年回憶嘅嘢，原來仲有用緊，係。Hello，咁咧而家我哋就嚟到Eon Living Plaza 其中一個幾大嘅分店啦，就係旺角分店啦。咁咧我哋咧今日就會喺呢一度咁樣喺度周圍行下啦，睇下有咩值得買啦。咁最後咧我哋就會想揀出咧10樣我哋覺得好用啦、值得買嘅嘢咧，推薦俾大家嘅。好，咁我哋行啦。呢啲唔係膠嚟嘅喎，真係陶瓷嚟。陶瓷嚟㗎，其實我覺得咧啲杯好靚，我好中意杯。呢個系列好靚喎，啲杯。呢個系列我第一次見。但我中意呢個，我覺得呢個好復古。我覺得呢個有啲靚。復古就係唔可以叫靚，呢個都好靚喎，呢啲沖咖啡會唔會靚咧？跟住我又好中意呢啲，呢啲乜啊？即係有個邊呢啲咧。杯蓋靚唔靚啊？一般。唉。呢個咧就可以入焗爐啦，佢後邊有寫嘅。其實呢個咧就幾抵咯，因為咧可以入焗爐嘅器皿咧又唔係太多，12蚊店入邊。呢啲好適合整焗飯或者焗薯仔。係啊，呢啲係啊，好方便。同埋咧，因為佢呢個手柄有少少手柄位，所以咧擺喺焗爐咧拎翻出嚟嘅話咧，都會容易啲拎到㗎。睇下你收納嗰啲。係啦，嗱呢個 area 就係啲家居用品多啲。咁我自己最中意睇收納咯。呢個好靚啊！啱啱都見到，不過我睇到有少少粗糙。係咯，佢呢塊嘢係膠片嚟嘅。呢個好好喎，係我想買嘅嘢啊！買啦，我覺得網絡都 OK 嘅，但係你要揾到啱你嗰啲用嚟吉上去嗰啲嘢咯。呢一種收納盒都成日見，但係我覺得佢個形狀咧唔係咁好擺咯。呢一種布嘅我覺得幾好，因為咧你可以折埋咧，跟住即係如果你有時要搬走嘅時候，你都可以折翻埋佢。同埋呢個咧，佢裡面咧係有層膠嘅，咁所以咧佢會有啲防水嘅功能。咦？呢個好靚啊！呢個係呢啲 cushion 套，我想買啊！呢個 cushion 就咁一個都係35蚊。呢個咧係比較好嘅 cushion，因為通常呢啲12蚊店咧，你買到嗰啲 cushion 咧，好薄。係啊，好薄㗎，即係右邊嗰啲，左邊嗰啲。係即係呢啲。唔係呢個唔係呢個坐墊啊！係啊，我唔中意呢啲㗎。呢啲款咧好 vintage 㗎。呢啲顏色咧靚過你喺出邊求其買嗰啲顏色好多。呢個咧佢可以攝落去雪櫃嗰度，幾好一排咁樣，咁你就唔驚之後唔知收納喺邊度。譬如咧露營咧要帶啲輕啲嘅嘢咁嘛，所以我覺得呢啲咁樣咧，佢本身好輕啦，跟住呢啲洗又好方便啦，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抵。佢只係12蚊，因為你知某牌子嘅呢類型嘅餐具咧，其實都幾貴。佢呢個咁樣俾你勾住可以煎嘢啊！係啦，呢啲就係咪可以掛喺背囊啊咁樣。嚇，掛住呢個嘢背囊。即係如果你真係好多嘢，你仲可以有個大少少。係啊。家姐，我想講咧，有時咧你喺12蚊店咧見到啲嘢，唔知點解硬係好似細啲嘅，個 size 好似咧俾小童用咁樣噶嘛。但係咧唔知點解呢度有個咧勁大個嘅賊咯，35蚊就咁大嘅掃把，但係個掃把真係大到黐咗線。我頭先咧趁你去廁所嘅時候咧兜咗個圈啦，咁我就發現到咧有2樣咧係屬於我哋童年回憶嘅嘢。係咪去睇啊？係去睇下，但我唔知道依家仲有冇人仲用緊呢啲嘢。好好奇究竟係乜嘢？嗰樣嘢咧係唔係我哋呢家呢啲年紀用嘅，係細個嗰個年紀用嘅，但係呢個年代嘅小朋友應該係唔會用嘅。第一樣咧就係呢度落去下面 BB 嘢嚟喎。呢個用嚟洗頭擋住啲水嘅時候用。
就好似呢一個嘅圖案咁。我記得好辛苦㗎，細個洗頭嗰時，勁辛苦先逼到落個頭嗰度，然之後箍住個頭。係咪你個頭太大咗？我唔知我係覺得啲水滴晒落隻眼度。可以喺下面留言講下你有冇用過。咁然之後第二樣咧，都係細個嘅時候，媽媽會幫我哋用嘅。搭邊嘢？係呢個，呢個係我兒時剪頭髮嘅時候嘅噩夢。通常咧，媽咪就會用呢個幫你，就好似削到啲頭髮碎碎地咁啊啲音，通常係剪音用。但係咧，我唔知點解會好似黐到啲頭髮好痛咁樣。因為以前媽咪唔識㗎。總之就係我好怕用呢個嘢咯。但係跟住而家其實媽咪都係幫我用呢個嘢收啲頭髮，知唔知？原來仲有用緊。係。同埋呢個工具咧，就係專登令到啲人咧唔識剪頭髮嘅咧，都可以剪到啲頭髮好似碎碎地，唔係太齊咁樣。係啦，唔使剪到齊輯輯咁。係包裝袋咧係超靚㗎，即係如果你送禮物俾人咧，有個咁樣嘅包裝袋係極加分咯。佢一包入邊都唔少，呢個都有8個都。呢啲咧可以剪出嚟整手帳都好靚。呢啲折紙咧係特別靚嘅，靚過出邊文具店買嗰啲好多。仲要12蚊嘅話真係好抵。同埋有時咧啲紙質都會有啲唔同嘅。呢啲咧係咪嗰啲日本圖案嗰啲紙都好靚？係啊，日本圖，同埋有時會有和紙㗎。但係我成日覺得12蚊店最 fail 就係呢啲架，啲形狀又奇怪啦，又多窿啦，係唔靚㗎咯。呢啲係嗰啲包裝嘢嚟嘅。係，但係呢啲好唔環保喎，所以唔會買。唔好買。其實呢啲畫筆買唔買得過嘅咧？有啊，某一啲係 OK 嘅，我有用過。但係呢啲咧，譬如你見到咁樣開晒叉就唔好買啦。佢有啲係人造纖維，即係膠啲嗰種咧，其實係 OK 嘅。呢個咧係12蚊咯，我想買翻去試下，睇下好唔好用。咁呢啲係可以畫喺邊度？係咪玻璃嘅 pencil？啲顏色都幾靚喎。係咯，其實啲顏色都係自然色。跟住呢啲又係成日都見到㗎啦，但係呢啲咧佢比較快乾，所以都係幾難用。輕黏土啊，係咪有啲？即係你買顏色紙咧，你好少揾到咁樣成個系列嘅暖色系，同埋全部都係啲咁靚嘅顏色嘅。我細個嗰時最中意喺12蚊店買呢啲標貼㗎，因為又係啲顏色特別靚嘅，同埋好抵㗎。呢個好靚啊，我覺得。我好似有呢個都好靚。好靚喎！呢啲圖好多好齊啊！呢間鋪頭。係啊。貼紙啊，富士山貼紙好靚啊！呢張貼紙都係好好㗎，通常咧啲質素都好。你見呢啲係和紙嚟㗎嘛？呢啲和紙就唔會反光。呢啲係咪都係手掌貼紙啊？係啊。呢個係 bookmark 嚟喎，書籤貼紙係俾人哋可以整喺度。我揀咗呢張。我揀呢張。好啦，咁翻到嚟啦，咁而家咧就可以同大家講下咧，究竟有啲乜嘢10樣嘅嘢係我哋揀咗最推薦俾大家嘅。好多時咧，我去12蚊店咧都係揀一啲我當時有需要嘅嘢啦，或者係嗰啲嘢咧可能只係適合我覺得好好咁樣。都會因為唔同屋企嘅環境啦、佢嘅空間啦而揀乜嘢叫做最適合嘅。咁所以咧，以下呢幾樣嘢咧，我哋就係篩選過，覺得普遍嚟講咧，都係覺得幾好，可以推薦俾大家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啦。咁第一樣推薦嘅嘢咧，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嘅。咁佢咧就係一個微笑練習嘅工具啦。咁佢咧大概就係話咧，你每日咧可能用佢嚟做2-3分鐘咁樣啦。咁咧跟住咧，你就會笑得靚啲啦、燦爛啲啦咁樣嘅。咁我見到幾得意咧，就買翻嚟試下啦。點知我覺得佢超有用，因為咧平時我自己拍片講嘢啦，我成日都會睇翻自己嘅鏡頭嘅。咁有時咧我都會覺得好似有啲唔自然咁樣啦。但係咧嗰排咧我用咗呢一嚿嘢之後咧，我就發現咧我拍片咧係自然咗好多啦。講嘢嘅時候咧，你係 feel 到自己咧，知道咧你啲肌肉咧係用緊，唔會淨係用埋一邊啦。咁我用咗呢一嚿嘢第一日之後咧，我已經發現到咧我啲肌肉咧係有感覺嘅。
我知道我邊啲肌肉咧喺度喐緊啦，咁慢慢咧我就可以咧更加好咁樣去改善咧我自己講嘢啦，或者笑嘅時候嘅一啲嘅肌肉啦。之後咧我就推薦咗俾我男朋友用啦。咁佢本身咧係一個唔識得笑嘅人嚟嘅，係超級生硬嗰種感覺嘅人嚟嘅。咁但係咧佢咧都買咗一個一模一樣嘅嘢啦。之後咧每日翻屋企練習啦，然之後咧佢都覺得係超有感覺。佢咧係即刻可以，平時咧佢用唔到呢嚿肌肉咧咁樣向上戚嘅，但係咧佢咧用咗呢一嚿嘢之後咧，佢慢慢就可以訓練到呢個肌肉啦。不過呢一啲嘢咧都係要持之以恆嘅。咁佢嘅用法咧好簡單嘅啫。咁佢呢度有個彈弓啦，你只要咧將佢擺喺個口裏邊，兩邊咁樣喐咧，大概做1分鐘、2分鐘咁樣咧，咁就已經好足夠噶啦。咁佢咧亦都有分唔同嘅力度嘅。咁我一買咧就買最強啊嘛，因為呢啲嘢梗係要用到有效果噶嘛。咁所以咧我就買咗最強力度呢一個版本嘅。咁講開呢啲個人護理類嘅嘢咧，咁我就推薦第二個嘢俾大家啦，就係呢一啲洗 brush 啦嘅 cleaner。呢一樣嘢咧，我真係除咗12蚊店之外咧，係冇乜見到其他地方咧係有出過呢啲嘢。咁點解我推薦佢咧？就係因為可能大家咧都會用嗰啲嘅 beauty blender 啊，或者嗰啲化妝海綿啊。咁嗰啲海綿咧，我以前咧就成日都會咧用咗個零星期咧，佢就開始有一啲好似霉點咁樣嘅嘢出現啦，咁就好核突嘅。我後來咧就發現咗一個方法咧，係可以完全冇呢一啲霉點嘅問題發生嘅。就係咧，你每一次用完嗰嚿棉咧，你都即刻咧攞呢一啲清潔液咧倒落去，然之後沖一沖水洗翻乾淨佢。用咗呢個方法之後咧，我就發現咧，我嗰嚿棉咧係再冇霉點。咁當然啦，你都係要按照佢嘅指示咧，幾個月就要更換新嘅一個嘅。咁而佢呢一個12蚊啦，咁其實佢都有唔同嘅容量嘅。咁我揀呢一個款咧係最大容量嚟嘅，咁大家都可以自己比較翻啦。咁第3樣嘢咧，都係呢啲個人護理類嘅嘢啦，我就一併講埋啦。就係家姐推介嘅呢一個 eyebrow coat 啊。咁呢個嘢嘅 texture 咧就係透明啫喱狀噶啦。佢用途咧就係幫你咧去保護住你嗰個眉色啊。即係當你有時畫咗個眉咧，有時你過咗1日之後咧，你會甩咗個眉啦，咁就會好尷尬啦。咁但係咧呢一個 eyebrow coat 咧，佢就可以保護你嘅眉色啦。咁而咧，你唔需要擔心佢會唔會變咗有層嘢喺度咧？咁咧係絕對唔會發現有層嘢喺度嘅。我自己都用過。咁用完佢之後咧，好神奇地咧，嗰個眉毛咧真係可以 keep 到全日唔甩㗎喎。而且咧，佢一支都係用到好耐嘅。咁呢一樣嘢咧，我都係從來未喺第啲地方見過有得賣啦。除咗12蚊店，咁所以咧都係好推薦俾大家嘅。咁第4樣咧都係家姐推介啦，就係呢一個小型嘅收納盒啦。呢個有一樣咧，我覺得好好用嘅就係呢一種盒仔啊。點解佢用咧？因為咧佢係只要需要撳一下咧，佢個就自己會彈上嚟。咁我通常用嚟放咩？化妝棉係啦，化妝棉係最好，因為一啲你唔想鋪塵嘅嘢，但係你成日都要用。咁如果佢有啲可能玻璃樽啊啲，你都要掹個蓋出嚟，要2隻手。呢個你只需要1隻手指咧，就可以開到，然之後閂翻。所以我覺得呢個盒係好好用。幾好喎！我而家都冇嘢裝化妝棉，但會唔會裝太少啊？都要 refill 咯，但係我覺得係幾方便。咁講完呢啲個人護理類嘅產品之後咧，我就想講下啲家居小物啊、收納用品啊呢一啲咁樣嘅嘢啦。一定要介紹一個收納籃俾大家嘅，因為我每一次去12蚊店咧，幾乎我都有睇收納嘅嘢啦。咁但係咧喺佢眾多呢啲咁樣嘅收納用品裏邊咧，我都有一個最推薦俾大家嘅，就係呢一個啦。咁呢一個收納籃咧，其實咧佢就有2個色啦，一個就係呢一個杏色，一個灰色啦。咁我自己咧係一次過買咗6個嘅。咁咧佢咧好好啦，就係佢可以摺埋嘅，摺埋嘅時候就好扁啦。搬屋呢件事咧係非常之麻煩嘅。如果你買個好硬淨嗰啲箱，咁你翻嚟可能你係裝得好嘅，但係咧到你要搬走嘅時候咧，你會好頭痛啦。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揀咗一個咧係可以摺得埋嘅呢啲收納箱啦。如果你同我一樣咧，都係想打造你間屋咧係一啲簡約田園復古風咁樣嘅，咁咧呢一啲類型嘅麻布質地嘅收納袋咧就會比較適合你啦。盡量唔買純白色嘅嘢，會買 off white 啦。奶油色啦，呢一類咁樣嘅顏色啦，就唔會無啦啦咧又多咗啲好似好 modern 嘅顏色入去啦。咁呢個收納盒咧，除咗佢個外形係非常之好之外咧，其實佢容量都好大嘅。咁我入邊咧係可以裝到好多嘢啦，有風筒啦，
有捲髮器啦，跟住有好多垃圾嘢啦，你都係可以塞晒落去。而佢咧都係好挺身嘅，咁你就唔驚咧佢會跣落嚟啊，或者好唔穩陣咁樣啦。咁入邊亦都講過啦，佢係有呢一個防水嘅膠嘅塗層喺裏邊嘅，咁所以你清潔嘅時候就會非常之方便啦。咁呢一個好處仲要係咧，佢外面咧都有一啲嘢俾你攝一攝嘅，佢有手抽啦，咁所以咧當你擺咗入去個櫃裏邊，你想抽出嚟攞嘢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但係咧收納用品咧，其實真係要視乎翻你自己屋企嗰個嘅環境啦，同埋咧擺唔擺得落啦，最緊要咧係 fit size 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你就要自己考慮翻啦。咁第六樣嘢咧就係呢啲歸組套杯墊啦。咁其實咧呢一樣嘢我之前已經有講過噶啦。我真係覺得咧，啲人可以發明用硅藻土嚟做杯墊呢一樣嘢咧，真係非常之聰明同埋好用啦。而且咧，佢嘅用途係非常之多嘅。而家咧，基本上咧喺我間屋裏邊咧，有唔少嘅地方咧都係會有呢一啲嘅硅藻土嘅杯墊啦，亦都有唔同嘅大小、唔同嘅長度添嘅。其中一塊咧就會擺喺枱頭啦。咁有時你斟嘢飲嘅時候咧，你個杯咧唔會係完全乾噶嘛，你一定會有啲水係啱啱洗完個杯，咁個底可能有少少濕。咁但係咧，當你擺上去呢一個硅藻土杯墊咧，佢就會幫你吸咗嗰啲濕氣啦。我覺得最方便咧就係將佢擺喺浴室裏邊啦，因為咧浴室裏邊咧你係經常有好多濕嘅嘢啦，例如係牙刷啦、朗口杯啦，呢一啲嘢咧你用完之後每次都係濕滴滴嘅。咁但係如果你擺咗一塊呢一啲杯墊喺度啦，咁你再將你嗰個嘅朗口杯咧再擺上去嘅時候，你每次用完咧佢都會幫你吸咗嗰啲水啦。咁另外咧，我亦都會咧擺一塊係長長地嘅呢一啲硅藻土杯墊咧喺度，係 for 擺電話嘅。大家有時會唔會咧中意可能拎個電話入去播下歌咁樣沖涼啊？我自己就有時唔係咁放心咧，就咁將個電話擺喺裏邊，因為我覺得好似好濕咁樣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有一塊呢一啲硅藻土杯墊擺喺嗰個位咧，你就可以好 confirm 上面咧一定係乾嘅。咁而嗰個位咧就可以用嚟擺電話啦。而我亦都講過啦，我都會用呢啲硅藻土杯墊咧去畫畫嘅，因為畫水彩嘅時候，你有時都會印翻乾你支筆嘅水啦。呢一個咧都係極方便嘅，咁啊可以參考翻我之前嗰條片啦。好啦，咁講開呢啲文具用途咧，我又介紹下咧喺今次呢10樣嘢裏邊，我唯一一樣咧想介紹俾大家嘅文具啦。本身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12蚊店咧裏邊嘅貼紙啦，仲有信紙啊呢啲，我都會喺嗰度睇嘅。咁但係咧嗰啲又好似未係去到一定要擺喺10大裏邊去介紹啦。咁但係今次呢一樣嘢咧喺咁多樣文具裏邊咧，我覺得佢係真係我覺得幾好嘅，就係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就係透明印章啦。咁咧佢咧係有幾個款啦。咁我就買咗其中一個款啦。呢一個咧就有星期一至到星期日啦，唔同嘅字體嚟嘅，同埋咧會有一啲係俾人寫手帳用嘅一啲嘅印章啦。咁佢下面亦都有好多個呢啲 tag 啦，譬如 lunch 啊、dinner， 咁仲有呢啲格仔同埋呢一啲框啦。咁其實咧呢一啲款咧，我覺得佢係設計得好靚啦。因為如果你出邊買一張咁樣嘅 clear stamp 咧，係大概都要60零蚊一張嘅。咁而佢呢一個咧只係12蚊啫，係非常之抵啦。同埋咧，我自己親身試過咧，佢嘅質素咧其實唔差嘅。佢嘅質地咧係偏滑身嘅，即係話咧佢會冇咁容易咧去找住你嗰啲墨啦。而你印上去嘅時候咧都要格外小心嘅。以12蚊嚟講咧，佢能夠有呢一啲咁樣嘅 stamp 嗰啲字體而又係靚嘅話咧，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抵咯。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推薦俾學生們，如果你係想買一啲印章類嘅嘢，又唔想花太多嘅錢去買咧，咁呢一個咧幾推薦俾大家嘅。咁第8樣咧就係嗰個露營碟啦，同埋露營用品啦。咁我哋去到呢一個12蚊店嘅時候，見到佢呢啲露營用品咧，都覺得幾好喎，真係。因為大家都知其實露營用品咧都唔平嘅，但係你又可能淨係唔係成日去啦。咁如果你係想玩下，啱啱開始你又未必會想花太多錢喺嗰啲工具上面啦。咁當然啦，我都唔係露營專家啦，我都唔係太能夠比對到咧佢同
真正嘅啲露營用品咧有啲乜嘢分別啦。咁當然人哋係專係出呢啲，一定係好好多嘅。咁我哋咧就推薦呢啲裝飾物啦，比較簡單啲嘅用途嘅。咁首先咧佢係不鏽鋼㗎啦，非常之容易清潔嘅。第二佢好輕好薄啦，咁所以都係好方便攜帶。因為當你露營嘅時候咧，你梗係想你嘅背囊咧越輕越好嘅。咁而且咧佢有耳仔呢一款咧，你就可以用埋嚟做手柄啦，咁就好慳位啦。而呢一個手柄咧亦都可以勾喺你個露營袋啊或者其他嘅設備上面。咁而佢呢一個碟咧亦都係有做分隔㗎啦，咁所以咧你唔同嘅食物咧嗰啲汁就唔會撈埋一齊啦。另外咧，佢都係 made in Japan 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推介俾大家。不過咧就要注意咧，佢哋係唔可以直接用喺火上面煮食嘅。好，第9樣嘢咧亦都係家姐推介嘅，就係呢一種焗盤啦。例如焗意粉啊、蒸水蛋呢啲完全冇問題嘅，而且佢嘅設計咧兩邊係有手柄啦，可以俾你咧喺焗爐裏邊拎翻出嚟咧會容易啲啦。咁但係咧佢點解咁推薦咧？就係因為咧通常咧呢啲焗盤咧喺百貨公司或者其他地方買咧，其實都相對好貴嘅，而12蚊店裏邊咧嘅碗碗碟碟咧，唔係樣樣嘢都可以入焗爐嘅。咁而呢一種咧就係可以入焗爐嘅焗盤啦，而且咧佢嘅價錢咧都係比起出邊買到嘅咧平好多啦。其實我覺得咧，有時喺12蚊店度嗰啲嘢點解好咧，都有幾種原因嘅。一係咧就係咧出邊咧冇呢啲款啦，佢亦都係相對比較美觀。第二樣好大嘅原因咧就係因為雖然出邊有呢啲款，但係咧喺12蚊店買到嘅咧係超級平同埋一樣咁好用。咁而我覺得呢個焗盤咧就係屬於後者呢一個嘅類別啦。好啦，咁最後一樣咧，其實我哋都掙扎好耐啦，跟住亦都有重新再篩選過咧，終於入圍嘅咧就係呢一個嘅清潔粒粒啦。咁呢一種清潔粒粒嘅用途咧，就係咧佢本身內置咗咧有一啲嘅清潔液喺裏邊嘅。咁唔知大家有冇成日發現咧？可能你廁所啊嗰個星盤或者係有時都會咧有啲地方咧係成日都會有啲污垢喺度咧。咁而呢一種嘅粒粒咧，你就可以濕少少水啦，跟住咧就抹。咁咧用完之後咧就會立令超級乾淨啦，同埋除走晒所有嗰啲水垢嘅。咁而且咧，佢都係用幾次咧就可以抌咗佢啦，就唔需要咧，好似將一啲好污糟嘅布咧重新再油洗過啊，跟住有時會有啲噏味啊咁樣，咁就會比較方便啲啦。咁但係注意咧，呢一啲粒粒咧就唔可以用嚟清潔食具啊、餐具呢一啲嘢嘅。係啦，唔知大家有冇啲乜嘢12蚊店覺得好用嘅嘢係可以推介俾大家嘅咧？咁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我覺得咧行12蚊店咧已經好似一個個人嘅興趣咁樣啦。咁12蚊店咧，其實有啲嘢咧係幾好用嘅，但係咧如果咧佢唔啱你嘅話，其實都可以係好伏嘅。係啦，如果大家有興趣睇伏嘅話咧，咁我下次再拍一條片話俾大家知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 video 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呢個 channel 咧就係關於一啲記錄自己嘅生活啦、手帳啊、攝影啊、生活態度嘅。咁如果你係中意呢一類型嘅 topic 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呢個